揸唔鬼快乜鬼嘅係咯，波車，個波車好驚喎。你前面嗰架嘢又慢得滯嘅咁咩事？又俾人車踩晒界咁嘅事咩呢？事啊？行到慢咁喎又。點啊？Benz究竟想點啊？又唔打燈又又唔發動打嗰度，燈，又大慢駛，好驚！好啊，你冇得踩架車真係。好啦，發條電話啦。可能個 Benz 咧啱食埋線。嗰個 Benz 又吸人線唔打燈喎。唉